哦，高德，講咩啊？周 Sir，今日用咩作品參展啊？做咩咯？呢個。文家傑先生。咁啊，本來唔係呢兩張嘅，不過而家係呢兩張就繼續係呢兩張啦。咁冇咯花咯，其實不過係行山嘅時候影嘅嘢咯。行山嘅時候影嘅嘢有咩唔同啦？就係熱到死，你要好耐性咁喺度招呼佢咯。咁呢個就唔係行山嗰陣時影嘅，影嘢嘅時候行山。咁啊喺呢個間特登去影嘅。咁即係呢啲流水嘅作品都係你嘅作品啦。啊，的確係嘅。咁啊撞手神啦，因為影呢啲水靚唔靚啲都係命運嚟嘅，即係如果個曝光慢翻啲，咁啊會白晒，快翻啲又唔流。咁呢支係撞中咗咯，但係可惜我唔記得咗個曝光時間，下次又要試過。咁影啲相，因為細個嗰陣時睇得多 Ansel Adams 嘅時候，嗰陣時機會影到，咁啊做咗幾廿年就發現係唔得㗎啦，咁呢都係玩下。哦，講翻自己張主菜啊，大相一張30寸定30寸大會嘅。呢張冇乜秘密啦，即係數百年嚟喺香港睇到就食得最深嗰次喺我屋企樓下影咯。幾時影啊張作品？死啦！7月22好似係，今年嘅09年嘅7月22。點解要影佢咧？點解要影？唔影冇咩好搞喎，咁影下咯。佢係一個咩嚟㗎呢個？日偏食啊，係。即係香港嘅日偏食。喺香港嘅日偏食，喺上海又見日全食。不過上海就傾盆大雨啊，日全食嘅時候。我哋偏食最多嘅時候就 OK，非常好。多謝你。好啊，拜拜。